食飯啦，跌晒啦係咪咧？冧晒落你啲 BB， 哎呦！咁樣對啲 BB 㗎，我匿埋邊啊？咁我餵呢個咯，餵呢個 BB 啦，嘉嘉，餵呢個啦，真係好乖。哦，3個啦，餵3個得啦。哎呀，唔緊要啦，餵呢個啦，餵一粒呢個啦，俾佢食紅蘿蔔啦。嗱，喵喵食咩嘢啊？佢跌白。食紅蘿蔔啦。媽媽啊，你隻手震嘅喂。搓搓。切搓搓，哈哈。你係煮乜嘢啊？又要煮個啊？得未啊？好。喵喵有冇食啊？喵喵有啊？佢冇食啊？佢瞓覺啊嘛，餵第二個啦，餵四蜜蜂好冇？四蜜蜂啊，擘大個口咯，你都唔餵四蜜蜂食，哇！你咁粗暴嘅喂，哇！食晒未？使唔使再煮啊？夠唔夠食啊？你掹住人哋個耳仔㗎！你洗乾淨未啊？洗乾淨啦，生水喉。你唔使用個盆仔裝住佢啊！生咗水喉 ，OK。未啊？咁耐都未得嘅，肚餓啦，得㗎啦，洗完啦。得啦，得未啊？得未啊？仲未得？得未啊？唔得啊！做咩要擺喺嗰度啊？點解要擺嗰度㗎，嘉嘉？
做乜事？去邊？騎豬